佢有好特別嘅意義咯。我覺得我同花姐講過話其實非必要我都唔再唱呢一首歌。但係其實直到今日坐車過嚟嘅路上，我同我嗰位朋友傾下偈，咁嗰位朋友我相信佢有一直睇住我呢一段時間嘅改變，一啲痛苦啊、快樂啊、開心啊、唔開心啊，佢都見到。其實有時我真係唔知點算嘅時候，我係會同佢講下嘢。咁我今日都有叫做眯埋喺架車度問下佢，喂，仲有一場喎，老友，你想唔想我唱呢首歌咧？咁我係聽唔到任何嘢㗎，係啊，但係以我對佢嘅了解啦，係咯，佢一個咁唔怕醜嘅人，但係我竟然會為咗佢拜託幕後製作幫佢一齊做咗一首歌俾佢，我覺得喺今日呢個場合，時隔2年，我好想試下再唱一次呢一首歌俾佢，希望可以俾佢